目前新會有2個龍之坑等住大家去踩。第一個就係淋惡梅靈殺菌。我哋要考慮到惡梅靈淋落去，你有幾大嘅水量先可以滲透到50、60甚至70公分斤。惡梅靈你而家水過量嘅時候，你最多淋40斤一棵樹，40斤能夠滲透得到有幾深嘅土壤？我哋嘅根喺邊度？大部分嘅根主力根係喺40公分以下，側根主根。咁你毛細根喺上面呢啲呢，都係去到20-30公分嘅地方。咁你淋40斤水嘅惡梅靈落去，你能夠滲得到有幾深呢？係唔係真正達得到殺菌效果呢？呢個係第一個坑。第二個坑就係缺錳症。我哋睇到好多視頻都講缺錳要補錳，缺素要補素。但係其實缺乜嘢係咪真係由葉片決定嘅呢？唔係嘅，一定係由根部決定。我哋所知道依家係屬於桑拿天或者係水過量天，根部嘅活力同埋微生物嘅活力係好低嘅，所以呢棵樹一定係缺肥狀態、缺素狀態，係由根部決定嘅。所以你喺葉片補幾多對生猛身都解決唔到佢嘅呢個缺素嘅問題。呢個係第二個坑，所以目前等住大家嘅2個坑，你哋要小心啦。